有個水友攞咗兩條咁醜樣嘅毛灰過嚟，要起貨成品，係一條正經一條現條嚟嘅。依家條正經個位係有個黑位嘅，我依家規劃嘅係點樣起乾淨佢，做到佢最價值化嘅，同埋啲種水點樣出嚟嘅。呢個位要拍窄少少，唔係個圈口仲要擴少少嘅，13呢半或者13都得嘅。咁啊6最大範圍可以擴到58嘅圈口嘅，個客人係定58嘅圈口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先睇下條圓條係點樣規劃嘅。佢呢度條圓條咧。係呢個位係有個黑位嘅，其實呢啲係天然嚟嘅，因為如果喺手額上咧，佢又顯得有啲唔係好順暢。我哋依家可以諗辦法點樣避開佢嘅，我哋做翻11呢半就 OK 嘅啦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依家就攞去起貨。嗱，正英嘅加工，尤其係呢一節冰洋綠色種都係夠老嘅。根據客戶嘅圈口要求，內圈嘅尺寸亦都好需要好準確嘅調整。嗱，我哋睇下依家呢一節洋綠色嘅表面會有一啲晶體緊，有好多嘅小面團。如果想要呢一節顏色更加活躍，咁就只能夠用倒角將佢外圈嗰啲晶體部分咁打磨走，翻色嘅機會就會最大化。嗱，我哋依家係看到客人個圈口呢個黑色個位，基本上都差唔多各位嘅。依家個厚度，我哋做翻8呢半就得就 OK 嘅啦。同預想中啱好嘅，陣間仲有好細微嘅，依家一個過得到，一成咗型咧就 OK 嘅啦，係基本就氣乾就係。嗱，依家正圈嘅手鐲大概形狀已經出到嚟啦，大色嘅料拋光工序都非常之講究嘅。呢抹洋綠色個色根可能會磨走，就失去咗主題嘅靈魂，所以。